家對淡路島有幾多認識啊？會唔會知道佢哋嘅特產係洋蔥？喺呢度可以飽覽名門大橋嘅景色，定係去主題樂園玩呢？事實上，我哋今次係冇去呢啲景點嘅。點解？大家睇落去就知㗎啦。淡路島四面環海，自古已經向朝廷進貢大量嘅海產食材。日本最具代表性嘅松阪牛同神戶牛，相傳都係由淡路牛配種㗎，所以可想而知呢度有幾多美食呢？我係俾呢間鋪頭24小時生果售賣機吸引住而停低㗎。原來入邊除咗售賣蔬菜水果之外，仲可以食甜品。我哋雪糕嚟咗啦！哇，呢個係提子巴菲喎。聽聞呢個係全國第一嘅漢堡包。裏邊見到一絲絲洋葱啊，好甜嘅洋葱，好 juicy 喎。呢種嘅芝士每朝早喺度做㗎，非常之新鮮。裏邊好軟身，好滑，奶味重啲，真係似年糕嘅質地，但係佢係芝士味，健康小食。有冇滑滑地？中間嗰啲有蛋味喎，士多啤梨醬，好食啲喎。呢個味濃好多喎，正話咧就食到 pancake 味，呢個就食到梅重啲，係啦，梅好重。我覺得嚟呢度打卡仲要過食呢個嘅 pancake。呢度嘅海豚農場除咗可以玩水上活動之外，真係可以近距離同啲海豚接觸㗎。如果有時間，仲可以落水同佢哋玩下添。跟住我哋揸咗45分鐘車就去到德島啦，嚟到必食佢嘅阿波美雞，佢係日本德島縣最具代表性嘅走地雞，佢嘅特色係低脂肪、高蛋白，肉質鮮嫩。除咗好有雞味之外呢，食落去有嚼勁多汁，而呢間餐廳嘅其他菜式都唔錯，仲好抵食添，可以嚟試一試啊！德島地方唔算大，而食早餐嘅地方呢又少之又少。而我哋去到呢間 coffee shop 就好多本地人都會幫襯喎。我哋去下一站嘅時候就途經呢間自助嘅日式餐廳。呢度嘅好處就係唔使睇餐牌，見到邊樣中意就可以夾啦。呢度隨處可見好多嘅稻草人，係一位本地居民令爺嫲嫲做嘅。佢喺大阪生活咗12年之後，返到嚟呢度陪伴佢爸爸。最初只係為咗守護農作物而製成呢啲稻草人，但係佢發覺呢條村嘅人已經越嚟越少啦，索性呢就將呢啲稻草人做成人一樣，非常之有趣，越整就越多啦。我哋喺先頭嗰間屋呢，有條橋，再行過嚟呢，呢度啲修路工人全部都係布偶嚟嘅。咁咧呢度呢，有間荒廢咗嘅小學，呢度有啲操場。呢條橋由6噸8藤葛藤編製而成嘅，你又夠唔夠膽行呢？仲有啲燒魚嘅，佢炭火燒，嗰個外皮鹹鹹地，粟米有粟米味，腍嘅，唔似烤出嚟喎。我覺得佢係烚咗之後再烤一烤，裏邊係黃心，熱辣辣出晒煙。好啦，上咗菜。呢隻魚蟹叫咁樣飲。芋頭冬啦咁樣嘅東西。咁樣望翻出邊就係海啦，同埋見到個內灣。蕩下蕩下，好似好鬆軟。有先。
個蛋糕真係好鬆軟，好好食啊，一啲都唔覺得膩啊！呢一間係新派嘅日韓料理，大部分嘅菜式都唔錯，只係我覺得佢嘅串燒燒得唔夠香嘅啫。沙蝦天婦羅、海老刺身，哇！呢個好大個麵豉湯，雜錦刺身，仲有飯，啲燒蝦嗰啲香味。喺呢個名門漩渦，最佳嘅欣賞時間係潮漲或者潮退前後個半鐘。我哋嚟嘅時候已經過咗啦，所以都唔係可以睇得好清楚啊。臨離開淡路島之前，一定要買呢間手信啦。呢度嘅後邊就係仙貝嘅工場，你呢可以喺度試任何嘅口味。呢度仲有免費茶水同咖啡俾你飲添，睇得啱呢就可以買返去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